人到中年不得已，保溫杯入邊浸枸杞。嗱，唔好再做啦嚇！雖然枸杞入邊咧有好多營養物質，但係咧對我哋有益嘅維生素啊、膳食纖維啊、胡蘿蔔咧呢啲係不溶於水噶噃。而且我哋平時嘅枸杞咧都係烘乾加工過嘅，營養自然就大打折扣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天方健同華南農業大學聯合研發嘅黑枸杞原漿嚇，冇添加一滴水，都冇增稠劑㗎。配料表只有黑枸杞，乾乾淨淨。嗱，補充翻一句嚇，黑枸杞嘅原花青素咧嚇，比起普通枸杞嘅花青素多好多㗎，就好似大學生同埋小學生嘅區別。一支入邊原花青素咧足足有995毫克咁，特別適合我哋呢啲咧，隨住年齡增長，皮膚黃冚冚，仲中意捱夜嘅朋友啊！真係咪落歌吹水啊？天方健咧就係李錦記集團旗下嘅，有晒專利嘅科技認證同埋 SGS 嘅檢測㗎。我同老婆咧而家每晚臨瞓前咧都會飲一支嘅，俾你哋睇下我哋屋企有幾多空樽。除咗可以直接飲咧，仲可以攞嚟沖水或者沖牛奶飲。沖水飲咧要切記水溫唔好太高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破壞咗入邊嘅原花青素啦。推薦大家買3盒裝，啱好就1個月嘅量，仲唔快啲睇下下邊嘅小黃車？